喺 Adobe Illustrator，如果我哋呢組線呢已經係之前做咗 Object Live Paint 呢個步驟嘅話呢，咁我哋 K 掣油漆筒去填色啊。咁呢度睇到有啲區域呢係順利填到嘅，咁但係呢個魚頭呢度呢就填唔到啦，因為佢有個罅隙啊嘛。當然你可以編輯條線令佢封閉翻，可以再填到啦。咁但係另外一個方法呢，就係我唔想改啲線條，但係我都可以填到呢個魚頭。咁點做呢？就你首先用呢個黑色箭嘴揀咗呢組線啦，然後就去翻 Object 都係 Live Paint 呢度嘅 Gap Options。咁呢，預設佢如果唔係綠色嘅話，你可以自己設定翻一個你易啲睇嘅顏色啦。佢件事係咁嘅，佢會自己偵測一啲罅隙，然後會幫你補翻一條冇顏色嘅線喺上面嘅。咁啊，會方便到你填色啦。即係原本你一啲因為有罅隙填唔到嘅區域呢，都會因為做呢個步驟之後呢可以填到嘅。咁譬如我剔翻呢一個位，咁你見佢依家好似冇乜變化咁喎。咁你可以逐格試啊。譬如睇下你自己畫嘢嘅時候，嗰啲罅隙通常係偏大定係偏細。譬如我試下，幫我偵測一啲細嘅罅隙先。咁佢冇反應啦。中間 size 嘅都冇，大罅隙咧都冇。咁如果你平時畫嘢嗰啲習慣係偏向留咗啲線同線之間留啲好大罅隙咧，咁你就可能要揀呢個啦，即係呢個自定嘅一個罅隙嘅大細。咁你可能較大啲，較得誇張啲，我1cm 嘅罅隙。咁你就會發現咧，佢多咗一條呢個顏色嘅線咧，就係話佢即將咧會幫你以一條冇線色嘅一條你睇唔到嘅線咧，去幫你封咗啲區域。咁啊，綠色呢個咧就係顯示住呢啲佢會幫你補嘅罅隙啦。咁你 OK 咗之後咧，你就發覺頭先原本填唔到嘅位咧，依家都會填到啦。而且你係唔使改自己啲線嘅，咁你就可以揀翻一個你想要填嘅顏色，咁啊填翻落去。